今日整餐花膠食下。咁啲花膠咧，我通常買翻嚟之後咧就自己發嘅。咁啊用水浸住佢咧，放喺冰箱裏邊。每日換下水佢，咁浸佢2-3日咧，咁我攞出嚟咧就蒸下佢。咁蒸咧就大約係水滾之後放落去咧2分鐘到嘅就我蒸，咁就 OK 嘅啦。咁蒸到之後咧，咁啊再放翻落去啲清水度，咁啊放入冰箱嗰度再發下去添咯。咁啊發2日咧，咁我就將佢咧攞出嚟，就放喺急凍冰箱裏邊冰住佢。咁啊需要食嘅時候咧，咁啊攞出嚟咯。嗱，咁我咧就趁住今日咧廣州啊打颱風咧，咁啊冇咩好食啊，摷冰箱食嘢咯。咁啊攞啲花膠攞條海參，咁啊做一個節日晚餐咯。好簡單，嗰啲花膠好容易發嘅。咁啊蒸完之後咧，你剪開佢之後，咁啊繼續就放啲水落去浸住佢，放喺冰箱度就 OK 嘅。好容易發，而且喺廣州食呢啲嘢咧係好簡單。咁啲海參咧，嗱我就係買呢啲咁樣嘅鮮海參嘅，冰凍嘅鮮海參，因為懶得發啊嘛。咁啊嗱，要食嘅話，咁啊剪開佢每一條啤好嘅，抽真空啤好嘅，咁啊剪開佢之後咧，解凍咗之後，咁啊有得食咯。嗱，今日咧就係全部食冰箱裏邊嘅食嘢啦。喺廣州好平呢啲，咁啊當然啦就又好似浸鮑魚咁樣啦。咁啊先用啲呢個瑤柱煮個汁，再加入啲調味料，加啲調味料之後咧煮一陣，咁啊放埋啲花膠，放海參落去，咁啊煮一陣間，呢個唔好煮咁太耐，煮一陣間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熄咗火去咧就浸下佢，浸得佢1個鐘頭到2個鐘頭到咧，咁佢都入味噶啦。佢唔同鮑魚又要浸佢5-6個鐘咧，咁就似呢個乾鮑而且鮮味嘅乾鮑。咁但係呢兩樣咧，花膠同埋海參咧就唔需要浸咁耐嘅。咁當然啦，你浸得耐更加好味咯。咁搞掂之後咧，咁上台咯，擺盤咯，咁做一個節日晚餐啦。OK，拜拜。